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郭偉成，又嚟到外景拍攝喎。咁今日呢，我哋嚟到呢一年一度都好受香港人男女老少歡迎嘅一個動漫節2026。今年呢已經嚟到27屆咯喎。咁今年呢就號稱呢係歷年呢規模最大同埋最國際化嘅一次。我諗歷年呢好多觀眾朋友呢，即使要排長龍咧，都一定會入嚟睇嘢，睇 cosplayer 啦，睇動漫啦，睇一啲漫畫人嘅一啲周邊啦。咁今年咧都有好多咧係會場限定嘅產品喎，即係意思咧就係只可以喺度買，其他地方買唔到噶。咁咧今日阿成咧就帶大家嚟一覽呢個會場有啲咩值得一睇、值得一買嘅先。各位中意動漫、中意漫畫、中意打機嘅朋友，千祈唔好錯過，係7月24至28號喎。咁我哋去片先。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嚟到動漫節2026，咁我哋身後咧就係一個好熱門好受香港人歡迎嘅一個 Sanrio 公仔系列。咁喺我哋隔離咧請咗一位呢度嘅負責同事，點稱呼你咧？我係呢度 Sanrio Gift 機嘅同事啦。咁我哋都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次Hall1嘅展位。咁其實我哋今次咧 Sanrio Gift 機咧，其實除咗Hall1嘅展位咧，亦都係首次咗橫跨咗2個展館嘅，包括 Hall3 樓上嘅展位啦。咁大家到時行完Hall1咧，意猶未盡，亦都可以行翻去 Hall3去繼續我哋 Sanrio Gift 機嘅期間限定店去購買自己心水商品啦。咁而呢度Hall1嘅 B03 展位咧，咁我哋今次可能大家嚟到嘅時候就會發現咗好多唔同嘅埃及造型嘅主題嘅 deco 啦。咁其實我哋今次咧，我哋都有出類似埃及造型系列嘅商品㗎喎。咁包括就係後面呢度啦。咁我哋今次埃及造型系列咧，其實大家都係為人所知，一定係會同乃伊法老王佢呢啲造型咁樣咧，就會出一系列嘅商品啦。咁除咗之外，我哋都有出啲金字塔咁樣嘅造型系列，咁就係黑色金字塔 Hello Kitty 嘅側孭袋。咁呢個側孭袋咧，其實係除咗可以咁樣手拎之外咧，亦都可以拆咗入邊其中一個扣啦，可以做一個側孭袋嘅。依個袋都好特別喎，呢個係咪喺度買嘢送嘅咧？咁就唔係買嘢送嘅，咁你揾各位粉絲咧買到好多嘢，又唔知有咩袋可以裝住，亦都可以加40蚊去買我哋呢個精美嘅 Hello Kitty 嘅購物袋啦。咁今次呢個購物袋有個珠光嘅質地嘅。哇！呢個購物袋好靚喎，仲有 Hello Kitty 造型喎。呢個 Hello Kitty 嘅造型咧，亦都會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巨型打卡裝置嘅其中之一嚟嘅。轉頭會睇睇，咁好似有另一個香港限定嘅系列喎。冇錯，有咗應該大家由上年都已經好受歡迎嘅長腿百變造型啦。咁上年長腿百變造型咧，就可能就係得 Hello Kitty， 咁大家可能好想有其他 Sanrio character。咁今次咧，我哋都帶埋 My Melody 同埋 Kuromi 咧，就嚟到香港動漫電玩節去出一個新系列嘅長腿百變造型系列啦。咁今次咧，我哋又分咗6個唔同系列嘅造型嘅，咁包括純白婚紗造型啦，魔法少女造型啦，偶像應援造型系列啦，甜美復古造型系列啦，白色時尚造型系列啦，以及皮革牛仔造型嘅，個個都有好多唔同嘅獨特造型系列，咁total 出咗18款。我覺得呢個心水咧，我最中意呢個婚禮系列送俾男仔送俾女朋友或者老婆咧，真係一流。特別咧有3種唔同嘅角色，以往比較 Hello Kitty 多長腿啦，依家有 Kurumi 同埋呢個 Melody 應該會大受歡迎喎。咁今次因為呢個系列咧都係香港限定，我諗香港嘅粉絲應該都會特別中意我哋今次嘅系列嘅。好，咁仲有冇其他產品值得推介呢？我哋今日呢個展館咧就已經出咗2個香港限定嘅款式啦。我諗如果大家仲想知道更多嘅商品，我諗我可以去翻 Hall3，咁我哋就有其他更多可愛嘅商品等緊大家嚟發掘嘅。咁啱啱聽你講咧，呢度仲有個打卡位喎，咁不如我哋一齊去打卡位睇下。可以。睇嚟我哋到咗呢個打卡位咯喎，呢個打卡位係一個好巨大嘅 Hello Kitty 喎，可唔可以幫手介紹下咧？
咁啱啱可能大家都有睇我哋嘅購物袋嗰個設計啦，咁今次咧都有喺度做一個打卡嘅巨型打卡裝置，咁咧其實高達2米高嘅 Hello Kitty 埃及造型系列嘅設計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個系列之外，亦都可以過嚟打卡同 Hello Kitty 一齊留念咁樣咯。原來喺背景度咧，亦都有 Kurumi 啊、Hello Kitty 啊、Melody 嘅喎，都唔好錯過喎。各位觀眾，我哋嚟到第2個打卡位咯喎！哇，呢度都全部係埃及造型嘅一個 Samuel 嘅公仔喎，可唔可以逐一介紹下佢哋咧？梗係可以啦，咁啱啱咧，我哋一定會有我哋大家為人熟知嘅 Hello Kitty 系列啦。咁佢今次係以個法老嘅造型去登場嘅。咁佢嘅頭頂咧就會係 Cinnamoroll。咁由我哋左手邊開始數起啦，咁就會係 Pumpkin、My Melody、Kurumi 同埋亨嬌當嘅。咁就6大人氣角色就會喺齊圖同大家一齊打卡啦。咁各位觀眾咧，買完嘢之後咧，都唔好錯過嚟呢度打卡喎。齊晒所有大家心愛嘅公仔喎。今日都好多謝同事咧，為我哋帶嚟一個好詳細嘅介紹。咁咧，我哋正式嘅開始嘅動漫節咧，就係喺24號開始。冇錯。咁啊，各位心愛 Samuel 系列嘅朋友咧，記得嚟呢度打卡加買嘢。到時見，拜拜。好，各位觀眾，我哋繼續喺動漫節2026咧，同啲檔主傾偈喎。喺我身邊咧有孩之寶嘅公關總監Johnson，你好 Johnson，你好你好。咁我哋知道咧，變形金剛咧，其實喺香港人咧，無論大人細路咧，都係好受歡迎嘅。咁啊，我哋呢個檔咧，亦都係年年嘅動漫節咧，都係好多人圍住啊。係，冇錯。咁啊，今年咧呢度有啲咩新嘢可以俾大家睇咧？好啊，每年咧，我哋動漫節咧都會特登係帶俾我哋嘅一啲即係忠實嘅擁躉啦，一啲最重要嘅產品或者係一啲新嘅產品啦，亦都係限量嘅產品啦。係。咁其實我哋今年咧亦都會係同以往一樣咧，就同美國嘅 SDCC 動漫節咧係同步發售有8款嘅限量產品嘅，包括咗變形金剛啦，有Marvel 啦，有 Star Wars 啦，同埋 G.I. Joe。咁呢8款咧都會喺美國同步同我哋一齊發售。咁除此之外咧，我哋都有好多咧喺市場上面係未發售嘅產品咧，係今次我喺會場咧係公開發售嘅。咁所以其實以往嚟講咧，都吸引咗除咗香港啦，亦都有啲外國嘅 YouTuber 或者係內地嘅朋友咧過嚟香港嚟度選購。所以點解即係都係人流咁擁擠咁樣？係啊，因為以往我哋經過呢個攤位咧，都係好多人圍住影相。除咗咧產品吸引之外咧，呢度嘅 model 都好吸引嘅，有啲人喺度影相嘅。我哋有好多 master。係啊。Johnson 啱啱你都有提及啦，有8款咧，就係限量發售嘅產品喎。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俾觀眾睇？我哋而家呢度其實有唔同嘅類型嘅產品啦，咁或者我哋盡量講少少，即係有啲重點嘅，包括咗呢度啦，大家見到就係變形金剛。咁你見到變形金剛咧，呢一個系列咧，其實係一個致敬於當年啲小朋友咧星期六早餐嘅時候咧，佢哋去睇啲電視卡通嘅時候，佢哋一定會睇變形金剛。咁所以成個係一個谷物片嘅一個盒啦。咁入邊嘅產品咧，你見到都會係一個今年我哋變形金剛大電影嘅40週年，所以用翻當年嘅一個初代嘅設計嘅變形金剛，再加上而家現代嘅一啲印嘅方法、印製方法咧，所以好特色嘅一個產品。係。而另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產品嘅拍攝帶啦，同一個美國嘅好受歡迎嘅音樂卡通，即係 crossover，所以佢變咗就會係一個變形金剛，但係佢會識彈吉他，佢啲錄音帶咧會變晒做其他啲小朋友嘅，咁一齊去唱歌跳舞。哇，好特別喎！係啊，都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一個 crossover。咁而至於我哋再過嚟呢邊咧，包括咗有星戰嘅產品啦。咁你見到就係3.75寸嘅產品，咁啊 Anakin 同埋嗰啲即係其實咧特登做咗咧一個係好似一個電視機嘅一個設計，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特色嘅產品嚟。而另外一款咧就係我哋嘅6寸嘅一個黃牌產品，咁佢第一次咧會做咗一個叫 ATRD 嘅 Trooper， 係騎咗喺上邊做一個乘警嘅。咁呢個乘警當然係我哋同事自己做啦。咁但係成隻公仔咧，第一個6寸啦個比例啦，同埋成個嘅規劃都做出嚟都好靚，好精細細緻。咁呢個就係星戰方面啦。咁另外咧，仲有就係 Marvel 啦。Marvel 咧，咁我哋都係有頭先 X-Men 97嘅即係 Professor X 啦，咁其實咧就係見到就係除咗佢有一個佢自己嘅 figure 之外咧，仲有個佢嘅載具係可以發動佢嘅心靈嘅一個力量嘅，同埋攻擊力。咁呢個都係首次推出產品，都可以見到咧，都係一個
電視機可以插錄影帶嘅當年80年代嘅電視機做到。咁而亦都有漫畫版嘅 Spiderman 佢係會一式三件嘅。除咗 Spiderman 之外咧，仲會有蜥蜴人啦，同埋電魔啦咁樣。但係你見到係漫畫造型，佢似一個即係包裝咗喺電視機上面。咁你見到都係非常之精緻啦，有好多唔同嘅配件去做到啦咁樣。咁呢啲都係一系列嘅我哋喺會場優先發售嘅產品嚟嘅。咁而隔離呢兩款咧，都要特別講講嘅就係好多人都會好有興趣嘅，就係我哋一個叫戰選特別版嘅變形金剛40週年戰選特別版嚟嘅。咁佢全部咧個盒上邊咧都會有一個標誌啦，有個貼紙啦。咁啊有翻40順序40，因為香港區限定係40件，每一日都係香港區限定40件。咁我哋每日咧只有買到4500蚊咧，就會有1件，咁就每日真係得8隻嘅啫。咁我哋每日就40件，大量版喎，非常之珍貴嘅，所以好多即係好中意變形金剛人咧，都會提高過嚟呢度嚟購買。咁呢啲就係我哋主要嘅一啲就係產品咁樣。咁各位中意 Marvel、中意變形金剛嘅觀眾朋友咧，千祈唔好錯過喎！呢個攤位係幾多號啊？C11 嘅 C11 Hall1 C11啊！有美女 model 睇之外，有好靚造型嘅變形金剛睇之外咧，仲有好精美嘅玩具，特別係限量版啊，千祈唔好錯過啊！各位觀眾啊，我哋已經行晒成個動漫節咯喎，咁呢個動漫節咧一如既往咧，都係有好多有關動漫啦、遊戲啦、漫畫啦等等嘅一啲嘅攤位。當然咧唔少得有大家中意嘅變形金剛啦、Marvel 啦、Hello Kitty 啦、Kurumi 等等咧，都喺度有啲紀念品，同埋有啲嘅周邊可以賣嘅。咁各位中意動漫嘅朋友咧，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呢個動漫節2026咧，就係由7月24號咧去到28號嘅。咁中意動漫同埋 cosplay 嘅朋友咧，千祈唔好錯過。喺度有好多嘅千奇百趣嘅新品咧，等你去發掘㗎喎。我哋呢條片嚟到呢度啦，下條片再見，拜拜。